呢副紅我買 Blue Elephant，唔用喎。鹹蛋超人。我有㗎都翻。我想睇嗰啲嘅市集嚟咯，尖沙咀。但係有時咧，我覺得市集嗰啲咧要 double check 下，因為有時好怕佢運一條到貨。哦，佢話自己 brand 咯。都好，係啊。因為佢都唔貴咯，好似300零蚊咯，不過原價600幾嘅，就咪買咗咯。因為我冇透明啊嘛。跟住想問，即係如果喺你叫做嗱，你個角度立場對我，因為你叫做我識得啱淺層得嚟又唔係好深層，深層得嚟又唔好淺層。OK。我唔係呢個問題嘅，師妹，我咪落車先。呢個天氣幾好啊！呢個天氣幾好啊！呢個有會秘密。我係覺得係少少咯。係咪因為我冇表情？我睇下先飛。係啊。但係我覺得，但係其實我開頭係同啲 friend 咧，佢係熟咗之後就知嘅。Ocean Park. Ocean Park Hotel. 唔得，我以前係就係 QQ 冇嘅，你知唔知阿慕士林勁想我剪翻個佢頭？因為佢中意整泰國女仔。不過因為我冇揾頭，我已經留咗6、7年，跟住我就唔想。即係唔係因為以前細個嘛？咁你話以前而家係好細，但係而家我感覺就係唔係嗰樣嘢。但係個仔又冇睇佢哋中間啦，但因為佢哋覺得我有好嘅啊，佢哋覺得冇㗎嘛，因為挑咧就顯得佢哋有男人味嘅，即係你弱少啲咁樣。係啊，但係因為我有一日即係以前我咧就係啦，以前我哋都唔識開，我幫你爛啊，唔係咯，睇下你唔得㗎嘛。我唔係點樣咧？如果其實我挨得你嚟，我自己搞掂。挨契㗎，你與其挨佢溫邊，不如唔係，我覺得好似係亞洲地方即係可能你另一半係會同你係個感覺似係 partner，即係好似一齊做呢件事。但係你喺香港咧，你就要挨契大嘅挨佢嘅一個陪你做呢件事。係啊，應該少少真㗎。真係啊！即係我都係講其實我即係因為我覺得呢個係由佢哋教育開始嘅啦，父母係香港啲全部都係冇嘅媽寶。我其實都有同我哋入過，我點解我睇佢飲酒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有其實然後佢發生嘅狀況咧，同我遇到嘅狀況，即係我最中意嗰個結婚嘅，好似咁，但係佢嗰個咧就係佢都傾，佢又係擺咗10年，我係擺咗10年，但係佢係2隻射手擺落去。我話你玩啲咁開心嘅遊戲，射手對射手啦。不羈類嘅係啦，然後我男仔 friend 佢就係即係總之受傷嗰邊啦，跟住佢就啱啱有自己喺泰國玩成個月先翻嚟，跟住琴日終於，因為我聽日就同佢一齊睇啦，跟住就係琴日就冇嘢做，不過我就突然問咗喂記得，跟住約咗佢出嚟飲酒啦，跟住傾偈傾咗成，跟住佢聽完即係我哋傾咗好多大家唔同嘅之後，佢就一句我話估唔到啦，難得你咁難啦。我想人幫冇人幫到，我而家自己學識搞掂晒啦，你先叫我扮樣自己好難。你老味嘅好撚靚仔，我好撚廢㗎。其實我唔開唔係我唔識，唔係我冇能開，係我純粹係我懶得開。係啊，其實唔係開唔開係我懶。又或者叫做俾個位你威下啊。佢中意威㗎嘛？喂，但係而家真係唔講係，我成日個樣，我成日都會咧見睇下懶，因為我即多數啲女仔，哎呀咩啊，佢哋要啲望我，我 friend 好啦，咁教我，跟住然後我係係做，揀點蒸咯，係你識嘅我都識，揀點蒸。係我幫你揸佢㗎，咩嗌你㗎？我哋
最近佢成日俾我排第一期之前我嗰邊啊，啊正常其他老師咧，嗰日係就係嗰個水去嗰個供水嗰個中學嗰個中一堂講法，佢正常啲咩事咧？要好驚嘅，要保住份工咧，所以我哋平時畫畫咧，啲時候會幫我哋畫㗎，因為佢要交功課俾上面睇個卡，但係你唔係呢個都未咁啲小事嚟得閒畫。哇！你啲嘢你抌晒俾我哋自己做啊！我哋有手腳㗎嘛，唔係咯，我哋幾多歲啊？哦，咪係咯，12歲你仲要我啱定人食豆腐啊？我自己嚟啦，我想咗餵飯咪嚟呢邊嚟啦。我最多我餵你試下嚟啊！嚟啊！我最多都杯扶咗定。佢就中意呢啲。跟住我哋就咁樣啊！佢話你真係癲嘅，唔好搞我，我都係自己嚟，都有你話幫我嚟搖咁鬼麻煩。真係啊！你一開到口我唔幫你咯，跟住又要。好嘢嘅，有就我哋記者講我哋癲咗咧，你就知道以前我有分特別咩拖閪嘅話，你就知我講夠分咩？夠分係好正常嘅，夠分都係得離閪嘅。我 friend 都係話我呢樣都唔會做過，都係長家。你咁樣講邀請我女人，唔係啊，唔係而家唔講。你就嗰啲咧，嚟一個嚟點樣熟啊？我就唔係，多數我唔整蠱女仔，男仔就唔好。OK。唔係，但係如果係女啊，一排，我一排嚟嘅，一排。琴日咧，因為我同我 friend 吹水，咁我飲好少，就係飲咗兩杯啤酒，跟住上到飲咗 shot 同一杯 highball，我真係好少啊！大部分情況底下，你當如果飲啤酒最多一日飲兩杯，因為我唔住啤酒。如果唔飲啤酒，可能飲3杯 cocktail 計 shot。即係至少3杯 cocktail 之後就可能 shot 咁樣，3、4杯咯。